入邊嘅佛性思想點樣同空性嘅思想咧融合。咁呢個問題喺三論中係好迫切嘅，因為佢自己係即係吉藏大師，佢自己係三論中嘅所謂嘅算係實際嘅創始人。咁而三論就係空中嘅典籍啦，所以佢面對嗰時中國佛教一個唯心嘅風氣嘅盛行咧，佢要作出回應。咁所以就有好多關於佛性同空點樣融合嘅諗法。咁咧，我哋就睇另一個宗華嚴宗點樣處理佛性同空性嘅表面嘅矛盾。咁其實咧，華嚴宗咧到咗華嚴即係發跡嘅年代咧，唐朝咧。空性嘅思想咧已經唔再係對中國人嚟講咧咁吸引嘅啦。大家咧就已經開始咧去研究佛性嘅思想，研究清淨如來藏自性心嘅思想。所以當時咧嗰個張力啊，即係嗰個空性同佛性嘅張力咧已經係減退咗啦，因為佢哋都唔想再講咁多空性啊。咁呢個都係中國人嗰個性格啊、思想傾向嘅問題，因為我哋成個即係思想史入邊咧，都係中意揾一啲恆常啲啊、光明啲啊、正面啲嘅嘢去支撐自己嘅生命嘅價值嘅源頭。咁係道家嘅道啊，無論係儒家嘅天人合一嘅思想，都有呢一種傾向。咁所以咧，佛教初講空、講無常無我咧，嚟到中國咧，唔係好受儒家學者嘅歡迎，反而係受道家學者歡迎，因為佢講嗰個空咧有少少似道家講嘅無咁。但係咧，中國人咧好快咧就將佛教嗰一啲即係所謂佢哋覺得最正嘅嘢啊，佢哋覺得最靚嗰啲咧，就加以弘揚。咁咧空嘅思想咧，好快咧就唔受中國人嘅歡迎啦。咁所以今日講嘅法藏咧，嘅性起思想咧，其實咧佢哋即係法藏咧講空嘅時候唔多噶啦。咁但係我哋都想研究下，究竟佢嘅性起思想，其實性起嘅意思咧係佛性嘅意思，但係佢改咗名，原因係華嚴宗入邊咧，《華嚴經》咧就有如來性起呢個 term 走出嚟，咁就重複咗好多次。原因係《華嚴經》入邊有一個章，有個篇章就係專係講如來性起嘅。咁所以咧，佢哋就講佛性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會用性起呢個字去描述佛性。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性起嘅概念啦。咁咧個問題咧依然係一樣嘅，因為其實我而家寫緊嗰本書咧，就係處理佛性與空性喺中國嘅佛教宗派入邊嘅融合嘅問題。即係我本書就係做呢樣嘢。咁我哋做5個鐘，我哋做三論宗、法相宗、天台宗、華嚴宗、禪宗5個鐘，點樣處理佛性同空性嘅表面矛盾？咁呢本書就係我本書啊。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章節嚟，即係其中一個 chapter 嚟嘅。咁華嚴宗其實有好多位嘅學者喺入邊。咁點解我要揀法藏咧？法藏有個咩特別嘅情況？咁咧，華嚴宗咧嘅立宗經典咧係《華嚴經》。咁《華嚴經》咧係印度佛教嘅大乘經典。咁咧就嗰個名咧，華嚴咧，其實個印度嘅原意咧係花環，即係一啲好靚嘅裝飾咁樣嘅意思。咁點解個名咁靚咧？原來嗰個經入邊咧，其實真係咧好中意描述
佛嘅境界係如何嘅莊嚴同埋靚嘅。咁所以成本經咧係顯示一種好高尚、好美好、好清靜嘅花園嘅世界海，即係佢叫海啦，但即係其實一種好靚嘅心境嚟嘅。呢個景咧係佛嘅景啊！咁你咁樣展示有咩好咧？咁講咁靚嘅嘢，其實係個目的咧就係鼓勵大家咧喺個佛道上精進。咁咧有朝一日咧，我哋可以進入呢個花園嘅世界海，一個好靚嘅境界。咁佢入邊咧有好多關於呢個世界嘅結構嘅説明。咁關於世界嘅結構咧，其實咧一早已經有一啲嘅即係説明㗎啦，喺原始佛教入邊。譬如我哋都知道咧，有六道眾生嘅咁啊，阿修羅啊、天啊、人啊、地獄餓鬼啊咁樣，我哋都熟㗎啦。咁有咩咁特別啊？咁你再講啲咩結構俾我哋知咧？原來《華嚴經》咧對於呢個世界嘅一同多、心與物嘅關係、物與物之間嘅關係，都有作出好詳細嘅描述嘅。咁咩叫做一同多嘅關係咧？哇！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華嚴嘅金獅子章咧？金獅子有冇聽過？隻獅子有聽過？咁金獅子章咧就係一個好哲學性嘅classic，即係嘅一個典籍嚟嘅，係法作，即係都係今日講呢一位法師佢嘅著作。咁喺金獅子章咧就係華嚴中嘅形上學嘅代表作。咁佢講咩啊？有冇一句就即刻爆到出嚟？佢講咩？聽到啲嘢，一切即一，一即一切。華嚴即係呢個金獅子章咧，啲好特別嘅説明嘅。佢呢一隻獅子咧，成隻獅子都係金做。咁由呢一個金嘅性質咧，阿法藏咧推論咧，金獅子嗰隻眼咧係包含成隻獅子嘅，係好奇怪。咁佢話進一步嚟講，呢個世界都係咁嘅，每一條毛咧都包括成個世界嘅。咁所以毛同世界係同一樣嘢嚟嘅，咁樣喎。咁所以係一切即一就即翻一切嘅咁。咁咧就呢張凳咧，如果嚴格啲喺形上學嘅意義上講，呢張凳同嗰張凳咧同一張嚟嘅。咁好神奇啊！即係直情係難以理解。咁但係今日我哋如果有時間，我去同你解釋下點解會覺得呢張凳同嗰張凳同一張？點解呢張凳係成個世界？即係好奇怪嘅講法，點解可以講得通？咁我哋講完呢一個空性佛性之後，我哋可以講少少。咁但係今日嘅主題咧係華嚴中嘅佛性思想。咁而佛性思想咧，我就主要咧係研究一個叫做性起呢個概念。原因係喺華嚴中入邊，佛性咧就等於性起。咁我應該會解釋嘅。咁頭先我講一個好獨特嘅形上學嘅觀念，譬如一切即一啊嗰啲咧，我哋咧有啲名嘅，即係叫六相圓融咁即係咁呢個世界咧，佢又會分咗關於事同理嘅世界。事理之間嘅關係咧，就係即係佢哋所講嘅圓融嘅關係。咁但係今日可以都唔使講太多呢啲其他嘅嘢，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就係華嚴中嘅形上學思想非常豐富啊！咁咧就華嚴中嘅呢啲所謂形上學嘅思想，體與用之間嘅關係咧，係深深咁影響咗將來宋明理學嘅形上學嘅發展嘅。大家有冇聽過咩叫宋明理學咧？宋明理學咧係儒家思想嚟㗎。咁我一講到儒家嘅思想，大家就會諗起孔孟㗎嘛。
但係其實成個中國嘅歷史入邊咧，唔止孔孟講儒家㗎，仲有邊個講啊？大家都係佛教徒，所以唔使理呢啲嘢。咁其實儒家嘅思想咧，即係到咗宋朝啦、明朝咧，又興起翻。咁有咩人咧？啊，朱熹有冇聽過咧？王陽明有冇聽過咧？啊，唔係台灣而家嗰個明星，係真係有個人咧喺明朝咧叫王陽明嘅。咁所以點解咧？佢台灣咧咪有個陽明山嘅，就係紀念佢嘅喎。咁好巴閉啊！即係其實嗰陣時真係好巴閉。咁就而家做咗歷史人物啦。咁咧，宋明理學咧嘅代表者咧，就好似頭先講嘅朱熹同王陽明啦，呢仲有一紮嘅好多啊，譬如陸九淵啊，係啊好多嘅呢啲人。咁但係我哋今日講佛教，點解我無端端講宋明理學咧？係因為華嚴宗嘅形上學思想咧，深深咁影響咗宋明理學嘅形上學思想嘅發展。通常嘅我哋而家學都會一致認為朱熹嘅理氣之分，朱熹就係宋明理學，就係嗰個宋朝啊嗰位集大成嘅朱熹咧，佢自己嘅形上學其實就係偷用華嚴宗嘅理氣之別嘅，華嚴宗嘅事理嗰個 concept， 即係嗰個概念，攞咗佢，但係佢係用嚟解釋佢嘅儒家嘅思想啫嘛咁。所以一般嘅人都話朱熹嗰個結構咧，根本就係華嚴宗嘅結構，只不過咧佢嗰啲名唔同啫嘛咁。所以我哋嘅華嚴宗咧，呢個形上學結構咧，係喺思想史入邊咧佔咗好重要嘅一席嘅。好啦，咁華嚴宗佢點樣立佢嘅宗咧？係受到啲乜嘢思想嘅影響咧？華嚴宗除咗受《華嚴經》嘅影響之外咧，其實佢自己呢個宗咧都承認龍樹菩薩係佢嘅初祖喎。因為咧中國嘅佛教咧8個宗都好尊敬龍樹菩薩嘅。咁龍樹菩薩係乜嘢宗嘅創始人啊？係啊，佢係8宗無祖龍樹菩薩。咁龍樹菩薩自己嗰個即係喺印度係咩宗啊？空宗係啦。咁所以咧，雖然華嚴宗咧好熱愛呢個佛性思想，但係佢同時咧係認祖歸宗，認呢個龍樹嘅空宗為佢嘅祖師嘅喎。咁所以佢又唔可以違反空宗嘅思想嘅，咁先得意啊嘛！即係8個宗講咁多佛性。講咁多如來藏清淨心真常嘅佛性思想，但係佢哋同時咧係承認龍樹菩薩即係空宗嘅始祖咧為佢哋嘅祖師喎。咁所以佢哋必須要處理空性同佛性之間嘅表面矛盾嘅喎。咁除咗龍樹菩薩即係作為華嚴宗嘅所謂嘅始祖之外咧，仲有啲思想都有影響到華嚴宗嘅體系結構嘅發展嘅，例如唯識宗。咁唯識宗咧，佢影響咧主要係喺華嚴宗嘅唯心傾向。華嚴宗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一切唯心造呢一個句子啊？喺華嚴經度出嚟嘅。咁所以咧，華嚴經咧係好強烈嘅唯心思想。咁而呢個唯心思想咧，主要咧係採納咗唯識學派對於心識嘅理解，所以佢亦都會承認八識嘅結構嘅。但喺承認八識嘅結構之外咧，佢仲多咗一啲即係關於心與物之間啊，或者係一與多之間啊，或者係事與事之間啊，事與理之間嘅一啲形上學嘅理解。咁所以佢係建構於唯識及中觀之上，再加一個形上學嘅結構，咁就為之佢嘅華嚴宗嘅獨特嘅形上思想啦。咁
最後尾咧，仲有一個經典咧，係深深地影響咗中國佛教嘅思想嘅，就係《大乘起信論》。咁《起信論》究竟係印度嘅經典咧，定係中國人嘅偽經咧？係有爭議性嘅。即係我哋其實仲係未係好清楚究竟呢個經係咪馬鳴菩薩寫啊，定係啲中國人話係佢寫？其實佢係啲中國人自己寫咧。係即係歷史上係未能夠完全清楚。咁但係佢嘅特色啊，大乘起信論有咩特色？一心二門。係啊，哇，好熟啊，師兄犀利啊，係啊。咁就係一心開驗，而呢個一心咧係覆蓋咗真如清淨同埋生滅嘅。咁即係解釋咗兩邊啊，解釋咗點解可以有清淨嘅成佛嘅根據。呢個一心係清淨嘅，佢嘅體係清淨。但係又解釋咗呢個世界嘅多嘅形成，因為有生滅嘅開啟，即係生滅門。如果所謂嗰個真如咧，兩邊開，如果開啟咗呢一個即係活動的無常的狀態咧，就可以進入所謂嘅分析性啊，或者對呢個世界嘅一拆成多嗰啲事物，逐個咁去理解，呢個就係生滅門啦，就係呢個世界嘅雜多嘅無常嘅變化嗰種咁嘅狀態嘅呈現，就喺呢個真如心度爆出嚟。即係佢都係佢啊，都係佢自己一個組成。咁呢一個結構咧，即係一個清淨嘅真如心咧，兩邊爆開，即係一邊咧就通往涅槃嘅路，一邊咧就通往呢個世俗分別心嘅一個開啟咧，係深深地影響咗華嚴宗嘅形上嘅理解，亦都係影響華嚴宗嘅佛性嘅理解。咁咧，所以華嚴宗咧，你可以話咧喺成個中國佛教裏邊咧，佢佔咗好重要嘅形上嘅地位啊！即係成日都講形上，因為咧，華嚴就專係討論一啲世界結構嘅問題比較多。咁而你話之後嘅禪宗係點啊？禪宗咧，雖然其實啲人都會講咧，都係採納咗華嚴宗嘅形上思想、唯心思想、清淨心思想，但係佢哋唔中意講啫嘛。因為禪宗話咩啊？係啊，不立文字，佢覺得要直接悟入見性成佛，所以佢雖然佢思想上其實都係同華嚴宗係一致嘅，但係佢唔想講啊，佢覺得講出嚟咧對大家嘅心，即係對大家嘅修行嘅嗰個路途咧冇乜好處，所以咧一般嘅學者而家都會認為華嚴宗深深咁影響咗成個中國，甚至係儒家，甚至係之後嘅佛教，例如禪宗嘅形上思想或者實體或者佛性嘅思想。但係佢哋有唔同嘅着重點啦，譬如禪宗雖然都係採納咗嗰個佛性嘅思想一樣，但係佢哋唔中意講啫。咁喺儒家嗰邊，雖然都採納咗華嚴宗嘅即係事理啊、一多嗰個概念理氣，然後咧用咗佢嚟做朱熹嘅結構咁，但係又有唔同嘅演繹啦，即係對於呢個結構。咁所以華嚴宗咧係一個祖師爺嚟嘅。即係佢個巴閉之處啊，就係你就攞嗰啲嘢嚟講，但係你啊講到唔同咗咁解啫嘛，根本就係冇一套嚟嘅。本身華嚴宗係祖師爺。咁咧，依家我就會講海印三昧，講自性清淨圓明體。咁咧，然後咧。由呢一個體咧，我哋去講佛性嘅思想，係啦。咁點解揀法藏法師咧？其實咧，華嚴宗有好多嘅學者喺入邊嘅。基本上咧，
最大粒嗰5位咁樣，始祖道順法師寫嘢唔多，佢嘅理論結構咧未係好蓬勃啊，即係個啱啱開始嘅情況嚟嘅。智顏法師咧就承接咗道順法師嘅思想，但係喺著作風即係著作嘅量方面咧都係唔夠法藏法師嘅多。咁澄觀法師咧寫嘢都多嘅，但係咧如果講如來聖喜嘅概念咧，就唔夠法藏法師講得咁統一。即係佢咧嗰個思想有少少綜合咗啦，開始變咗有啲唔同啊。咁宗密法師咧，其實咧係一個集大成嘅法師，亦都係一個對於思想上咧係一個好深入見解嘅法師。咁佢咧點解今日唔講佢咧？因為佢唔算係華嚴宗嘅代表者。點解咁慘唔算？因為佢咧係禪宗加華嚴宗嘅，佢兩邊接嘅。佢係禪宗嘅第5組，但係同時咧佢係神會嘅弟子嚟㗎。即係六祖嘅弟子係神會嘅弟子就係宗密，即係傳咗俾宗密。咁所以佢兩邊接，佢係溝咗嘅。所以如果講淨係想講華嚴宗咧，就佢唔算係代表，所以今日就唔講佢咁樣啦。咁法藏係咩人啊？咁唐朝係國師，即係喺政治上得到認可啊。咁如果講建立體系咧，佢寫嘢最多，而喺寫嘢最多入邊咧，談論聖喜思想係最多。咁所以今日咧就去討論法藏，以法藏為華嚴宗嘅代表啦。好，咁開始講呢個自性清淨圓明體，究竟咩嚟嘅？一講就講個體，咁個體係咩體？喺形上學入邊咧，就最中意講個體嘅，不論係西方好，中國又好，印度又好啦。都好中意揾呢個世界嘅最本源嘅存在。咁本源嘅存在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係，佢係一個定係多個？咁第一就係點樣諗咩叫做本源存在？咁我哋之前上一堂咧，其實都有講少少啦。譬如物理學家認為最本源嘅存在咧，就係粒子啦，咁因為一路分落去嘛，我係由咩造成嘅咧？咁一路拆啲氣官，一路拆氣官有咩造成？細胞係咩造成？粒子有咩造成？冇啦，最細咁解釋係咁咧。咁所以如果喺物理學嘅角度咧，佢就話啦，呢個世界有幾多種基本嘅粒子啊？咁如果話得一種，咁就叫做呢個世界係單一性嘅，係由一種基本粒子造成。咁但係唔係個個哲學家都咁講噶。譬如古希臘嗰啲人咧，中意講呢個世界有4種嘢整成喎。邊4種？古希臘地水火風係啦。咁咧有一個哲學家就話唔係啊，其實地水火風都係水造成，得水嘅啫咁。咁又叫做一元論咯。如果你話地水火風係唔可以還原做一種嘢，咁你叫多元論㗎啦。即係你提出有4種啊嘛。咁而家咧，華嚴宗提出有幾多種啊？係一種。嗰種嘢係咩嚟㗎？係心定物？係心。係啊。咁所以即係話咧，我哋一般見到嗰啲台啊凳咧，唔係最基本嘅存在，個心先係。咁我有一個心，佢有個心，咁多個心，嗰啲心係好多個心係作為基本存在啊，定係得一個心係作為基本存在咧？
一個係啊，花園中真係嗰個喎。所以咧，我哋覺得我個心同佢個心係兩個心咧，係我哋嘅對世界嘅誤解嚟㗎。係因為我哋未悟入清淨心啊嘛，所以你覺得我同佢有一多之別咯，我同佢分開嘅。因為我哋個心係凡夫之心，係有分別之心，所以你未進入嗰個清淨心入邊，所以你就覺得我同你咧唔同嘅。你打我痛，你打佢我唔痛咁樣。但係呢個法咧，如果去到進入華嚴嗰個清淨世界海咧，就好似一個攝錄機咁嘅，或者係而家咧嗰啲看更咧，每場都有個 CCTV 嘅，跟住個看更坐喺度嚟睇晒全部 CCTV 嘅。佛嘅境界咧有少少似個看更咁樣嘅，佢真係知晒你哋諗乜嘅，因為佢係嗰個清淨世界被進入咗，所以一即而多。佢唔會話有一個分別就係我同你係有分別。佢覺得即係你嘅心識嘅呈現同佢咧係一個如的呈現嚟嘅，即係佢同時知道你諗乜嘢，所以佢進入咗呢個世界海嘅境界，係一個整體性嘅冇分別嘅一個咁樣嘅呈現，係一個一嘅呈現。佢唔會將我嘅心同你嘅心變成兩個心。當然啦，聽落咧好神秘啊，好奇怪啊咁啊！但係啊，華嚴中嘅心嗰個靚或者嗰個境界咧係超越常理嘅。喂，點解我同你嗰個心又同一個啊？點樣呈現啊？真係嗱，你都唔好問我嘅，即係讀下嗰個《華嚴經》咁可能就有少少感覺。但係你問我呢個常人咧去理解一個咁嘅看更的體驗咁樣，我就仲未做過看更，可能或者有啲其他人係有少少嘅理解啊咁。嗱，咁呢個咧係一個清淨自性圓明體，一顯一體者，一個體嚟㗎咋，唔係多㗎。呢個體係一個心嚟嘅，一個心，佢係如來藏中法性之體，從本以來性自滿足，處染不垢，修持不淨，故云自性清淨。嗱，我都知大家喺度讀緊中觀嘅，咁所以覺得呢啲嘢咧係未必好舒服，係咪？哇！點解帶咗我過嚟讀埋晒啲真常嘢咁啊？唔使緊張住，咁我哋讀完之後咧，我哋仲要解釋下，喂，究竟佢同空性有冇矛盾啊？咁我哋都會處理呢個問題。咁但係暫時咧，你忍一忍先嚇，我哋睇下啲真常嘢。咁啊，睇咗之後再處理嗰個空性嘅問題。咁呢個狀態，呢個進入咗自性心呢個狀態咧，係嗱，我呢啲全部都係我照翻啲經文講，唔係我嘅體驗，就係一個哇，你唔再區分人我之別，是覺物之別，而係一個總體嘅呈現。呢個總體係咩啊？佢叫做法性咯。法性呢個名咧，即係話成個世界所有嘅一切嘅法嘅性質，所以佢包括上成個世界。呢個世界所有嘅法性之體，就係嗰個清淨嘅心啊，係一個自性清淨嘅心，係遍照嘅，係所有嘢都唔會例外嘅，即係成個世界咁樣呈現咗出嚟俾你啦，喺你個世界海入邊，好神秘。咁咧，所以咧，係有一個一元本體論嘅傾向啦。一元即係咩啊？即係呢個世界咧係得一種嘢作為最基本嘅存在，或者一嚿嘢作為最基本嘅存在㗎。咁啊叫一元論啦。本體論即係話最基本嘅存在係乜？叫做本體論。咁呢個最基本嘅存在喺華嚴中嘅體系入邊係一個清淨嘅心嚟嘅，係冇妄念嘅。佢好似一個鏡咁照晒所有人嘅生生滅滅，
變變化化，所有嘅物嘅喜樂生滅都要喺呢個花園嘅世界海入邊呈現出嚟，而佢自己係一個鏡嚟，佢唔對所有嘅情況生起任何嘅執念或者妄念。咁咧，咁係一個咁嘅世界海啦，一個清淨心嘅狀態，佢係包括咗所有嘅嘢。咁好啦，咁呢個心係呢個世界嘅最根源嘅存在嚟嘅。咁但係點解我同佢好似完全冇相干嘅？話你講到咁靚，有個海，有個咁嘅心，好似喂我自細出咗世亦都未見過咁嘅海。咁點解我要信你講個咁嘅海啫？咁咧，根據個花言經嘅講法就係因為咧有個生滅，有個妄念，有個分別。就出嚟啊嘛，個無明一出就將我同呢個海隔住咗啊，所以我就翻唔翻轉頭個海嗰度，我就出咗嚟啊，變咗個獨立嘅所謂嘅人，就自認為成為一個獨立嘅心啦，就一個妄嘅心識出嚟啦，有個分別心嘅咁。咁但係我要翻去咧，又要修行噶啦，即係我要翻個海入邊融翻入去咧，有功夫要做，就係要 delete 咗啲妄念啦咁樣。嗱，呢度係法藏法師嘅描述啊，唔係我描述。三界所有法唯是一心造，心外更無一法可得，故曰歸心。為一切分別，但由自心，曾無心外境能與心為緣。何以故？由心不起，外境本空。呢度有兩個唔同嘅講法嘅，其實第一個咧就係一切法唯是一心造，即係就係嗰個世界海爆開晒出嚟，就變咗我哋呢啲萬事萬物所有人嘅心識喺呢個世界海呢個清淨心出邊係冇嘢嘅，冇出邊嘅。咁所以所有嘢都係呢個清淨心嘅造作變化出嚟嘅。咁咧，呢個係一種解法。但係有啲人咧就唔想太唯心咧，就話其實冇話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一個心變嘅，可能出邊都有啲嘢。不過咧，如果冇呢個心去分別呢啲嘢咧，咁嗰啲嘢咧本身係唔會話有呢張同另一張台或者呢一張凳同另一張凳嘅分別噶嘛。嗰個呢度係一張台，而呢張台同嗰張台係唔同嘅台咧，係我哋對呢個世界嘅一個處理方式嚟嘅。即係話 OK， 世界都存在，但係我哋點樣分別佢哋，點樣命名佢哋，點樣理解佢哋嘅一與多，係我哋嘅造作，係我哋嘅建構嚟嘅。即係呢個世界本身咧，冇所謂多嘅，冇分類嘅。咁而邊個做分類啊？邊個仲話呢度有多張台咧？係我哋呢個心識嘅分別去理解呢個世界嘅結果，即係好似戴咗隻有色眼鏡，本來咧個世界咧係好多種色噶嘛，但係我戴咗隻紅色嘅眼鏡之後，我見到個世界全部都係紅色嘅。咁呢個紅色嘅眼鏡就係我嘅對呢個世界嘅處理方式啊，即係我用咗個紅色嘅眼鏡去處理外邊嘅資料，然後我接收到就話呢個世界全部都係紅色。咁所以有啲學者就話唔好咁唯心得唔得咧？可能花言中係認為出邊都係有物嘅，即係有一啲好似呢啲咁嘅物質性嘅嘢。但係我哋每一次去認識呢個世界嘅時候咧，都戴咗個有色眼鏡㗎。而呢個有色眼鏡咧，就係使我哋咧去分辨一同多。即係點解呢張凳係作為一張凳唔係兩張凳？係我哋嘅分別心。
冇呢個必要㗎，即係唔係話呢度一定得一張凳，譬如上一隻蟻佢點樣睇咧咁嘅凳咧？佢可能見到係一座山嚟嘅，或者係好多嘢喺度，佢都唔會覺得係一樣嘢，佢覺得係10樣嘢都得嘅。咁所以一與多嘅概念咧，係我哋對世界加語嘅描述，唔係呢個世界本身嘅呈現。咁呢個亦都係翻譯中有可能想講嘅嘢嚟㗎。咁所以有兩種演繹啦，即係對於清淨心，視乎你點樣理解。第一種就係叫做主觀唯心主義，所有法皆由心所造。外在嘅環境根本就唔存在㗎，咁呢個第一個講法，即係話根本就冇呢啲物質性嘅嘢喺出邊㗎，成個世界得個一個心嘅啫。咁當然呢個係完全係合理嘅，即係對華嚴宗嘅理解係合理，但係就有少少違反常理啦，即係咁樣理解咁成個世界冇晒㗎咯，其實即係好似發緊夢嘅啫。即係你以為你見到聖誕老人，其實喺你個夢入邊發見到聖誕老人，聖誕老人不存在嘅，根本冇聖誕老人啊嘛。咁就同我哋對於世界嘅理解係有少少，即係唔少嘅分別喎。咁但係呢個理解對於華嚴宗即係嘅意思咧係冇乜錯誤嘅，都可以咁樣解釋。咁另一種理解咧就係頭先講嗰種戴有色眼鏡嗰種嘅理解咧，就同我哋日常嗰個經驗咧近啲啦。即係話世界都存在，你口落福牆都會爆咁我個頭咁樣，呢個世界都係存在。只不過你對呢個世界嘅理解，譬如你叫佢做福牆，或者呢度叫佢做一張凳咧，係我哋戴咗有色眼鏡嘅結果咁。咁呢個就喺哲學家入邊咧叫做康德式嘅客觀唯心主義，即係有個咁嘅名嘅 objective idealism。客觀，因為客觀嘢嘢都有，只不過我哋戴住有色眼鏡去理解呢個世界啫。所以所有世界嘅對世界嘅認知咧，都係從我哋嘅心出發，咁就溫和少少啦，即係接近我哋嘅科學嘅認知啊！呢啲牆係有嘅咁樣。咁咧就而家咧就講一個華嚴宗好獨特嘅海啦，我哋嗰個海出現啦。咁頭先講咧，呢個世界嘅本體，即係最終極嘅存在咧，係一個清淨嘅心。咁呢個心咧，亦都係叫做海印三昧啊！哇，咩嚟㗎咁？言一法者，所謂一心也，一個心。唯一真如，固然海印三昧也。呢個海印咧，森羅及萬象。一法之所印，是心即攝一切世間出世間法，即是一法界大總相法門體，就係頭先講嗰個清淨心嘅如嘅呈現。但係佢有個名好靚，叫做海印三昧。點解叫做海印？因為佢話咧，就好似嗰個海好平靜、好平靜嘅時候，哇！你有冇去過馬爾他啊？咩馬爾代夫啊？我話哇！我去過一次馬爾他，真係咧，佢哋可能保育得好啊。咁我去咗叫做一個叫 Blue Lagoon 嘅地方。Lagoon就係即係話三面都有一啲岩石咧包住佢嘅，咁所以入邊啲嗰個水咧好平靜㗎。咁我哋就可以跳落去游喎。咁咧你就會係啦，你就見到海入邊咧啲魚啊，嗰啲石咧，即係清晰到咧，好似你好似浮咗喺個空中咁樣。咁咧，咁嗰個經驗就係好舒服㗎，即係好似自己浮咗喺個半空，見到地下其實係海入邊嗰啲魚咧喺個海入邊游來游去。咁佢又好平靜咁啊個水，所以你就覺得哇好奇怪嗰種感覺。咁就係一個我覺得可能係點解華嚴宗咁中意講海咧？可能嗰個即係所謂作者啦，佢有一啲咁嘅經驗都未定。
所以佢話：喂，呢個佛嘅境界咧，就好似一個人喺一個好平靜嘅海度睇到所有嘅魚嘅活動咁，但係個海本身咧係靜止嘅，所以係一種既靜止又有包含眾多活動嘅一種咁嘅狀態，就係呢個清淨心呈現嘅時候嘅一種狀態，就好似所有萬事萬物，所有嘅魚，好似你啲生生滅滅，或者係一啲所謂嘅事情嘅變化，全部都會一路咁樣呈現。但係你喺個呈現裏邊，你嗰種心境啊，係如如咁靜止嘅，係不受佢哋呢啲嘢嘅帶動或者拘束嘅，係或者牽引。咁就係一種好超越、好超然，但係咧又好清晰地了解呢個世界嘅實相嘅一個狀態。然海印者真如本覺也，妄盡心情，萬象齊張，猶如大海，因風起浪，若風止息，海水澄清，無象不現。咁咧呢個狀態咧，要打坐打入去嘅，即係一啲唔係正常人嘅心識狀態嚟嘅。咁要修行啦，要進入一種咁嘅狀態啦。咁啊要對治我哋嘅妄念，處理佢哋，然後當啲妄念咧真係冇啦，即係可以 delete 曬嗰一刻，心嘅原本嘅狀態呈現。而呢個原本嘅狀態呈現嘅時候，你就同嗰個清淨心咧合而為一啦，你就再唔將自己分別開來，然後一個情況咧就進入一種有少少神秘經驗嘅咁嘅情況，就係海印三昧，亦都係呢個世界嘅實相。所以我哋作為一個眾生咧，係有呢個本錢嘅，因為我哋係本身就喺嗰度爆出嚟嘅，喺個清淨心度爆出嚟。咁所以我哋翻去清淨心咧，係絕對係可能係可以嘅，通過呢個修行。咁當然啦。亦都有佢嘅神秘嘅一面，呢啲咧就即係得個噏字啦，我就得個讀字啦，大家聽下得噶啦。或現童男童女形，天龍及阿修羅，呢啲咁嘅眾生形象各不同，行業音聲亦無量，如是一切皆能現，海印三昧神威神力。即係你進入一種心嘅本源咧，你同呢個世界嘅所有其他嘢咧，其實已經可以打成一片。所以你想變乜就變乜嘢，你想做邊隻就做邊隻，阿修羅又得，童男又得咁樣，因為你已經通明通識咗呢個世界嘅空性啦，即係變化，全部嘅變化咧都係呢個唯心所現噶嘛。大家有冇睇過？以前咧20年前咧有套戲叫做《Matrix》㗎，冇啊？有啊！嗰個中文名好似叫做《20世紀殺人網絡》㗎，有啊，有啊。咁佢講咩咧？佢就話成個世界，即係到某個年代咧，都係假嘅。咁咩係真嘅咧？原來到嗰個時代，因為空氣污染，即係水質污染太嚴重，咁所以我哋生存唔到嘅，即係作為一個咁嘅物質，依賴空氣同水去生存嘅人類咧，唔可以再生存。於是咧，啲科學家就將嗰啲腦咧拆咗出嚟咧，擺喺嗰個一個營養液係啦，營養液入邊，跟住駁晒呢一條條嗰啲電，好似電線咁樣咧，咁啊傳送啲資料落嚟個腦度。個身體係冇，根本冇噶啦。咁你啲空氣又衰，啲環境又衰，你生存唔到啊！咁所以咧就拆咗個腦出嚟，將個腦擺喺個營養液，跟住黐晒啲一條條嗰啲電線。咁你咧就因為你受到呢啲電線啲嗰啲脈衝啊資料咧去刺激，咁你覺得咧，即係呢個腦咧就會感到自己係生存喺一個好漂亮嘅世界啦，有草地咁啊，哇，有山有水，好靚啊！假㗎，
根本就冇山，根本就冇水。當時嘅世界冇晒空氣啊，冇晒水㗎啦，得啲腦擺晒喺啲營養液入邊一個個咁樣，跟住駁住晒啲線。咁嗰啲影像，即係呢啲腦咧，感到呢個世界存在呢係假嘅，就係咁啊，就呢種情況。咁咧，點解無端端講呢個？就係因為如果你真正了解你係俾人駁線嘅一個腦咧，即係根據 Matrix 呢套戲啊，你唔好話講古唔好駁古啊。根據 Matrix 呢套戲入邊嗰個講法就話，如果你能夠洞悉到你其實只不過係一個俾人擺咗喺個營養液入邊嘅腦咧，你就可以穿越所謂物質嘅限制，因為物質係唔存在噶嘛。只不過啲息怒抌落你個腦度，跟住你咧就收到啲息，跟住你以為自己企喺個好靚嘅山上邊睇風景嘅，冇山噶嘛咁。所以如果你真正了解嗰個虛幻性，能夠切悟你係個實體嘅情況，即係實相啊！你能夠切悟嗰個實相啊，根據 Matrix 啊，你就可以穿越啲牆㗎。你可以一分為三都得㗎，因為你根本冇肉體㗎嘛。肉體係嗰啲息怒，即係等落個腦嗰度，跟住話啊，你有個肉體咁樣，你係男啊，你係女啊，你阿修羅定咩咁？咁你以為自己有肉體，根本冇嘅。所以如果你切悟呢個實相咧，你個肉體可以分成三個都得，因為根本你就了解咗個實相之後，你超越咗佢嘅限制啊嘛。你又可以穿到呢幅牆，因為嗰幅牆根本就唔存在啊嘛。即係呢個係 Matrix 入邊嗰套戲咁講啦。咁我覺得呢度咧，花言經係有少少呢個有呢個諗法嘅。即係話，當然你真係切見實相，正入翻嗰個清淨心，喂，咁你就知呢個世界冇嗰啲物質嗰啲分別㗎啦。所以你想變乜都得啦，到時你就變成童男童得，童女又得，阿修羅又得，如是一切皆能言，海印三昧威神力。所以話有少少神秘嘅，但係咧都可以用科學理解嘅，都可以咁樣去理解啦。好，咁咧就講少少空嘅嘢啦。嗱，頭先講咗個形上學嗰個實相嘅概念，即係本體論，呢個世界最終存在。嗱，而家咧就翻去講空咯。咁佢又真係有講空喎。法藏咧冇寫嚟到性空思想，但係佢用唯心嘅角度去處理性空嘅思想。佢話：此塵是自心現，由緣現前心法方起，故名塵為緣起法也。嗱，有緣起法，塵係咩咧？六塵啊，即係話我哋接觸呢個世界，我哋認為我哋理解到，譬如呢度有張凳，咁咧嗰張凳咧就作為我哋嘅心嘅外緣啊，即係 external object of perceive，我去感知到呢個世界出邊有一張凳。咁呢個咧係一個咩呈現？係一個緣起法嘅呈現嚟㗎。因為如果冇咗我嘅心識，根本就唔能夠去有一個對於世界嘅一張 external object 一張凳嘅理解。所以呢張凳作為我嘅心識嘅理解，我理解到呢個世界有張凳咧，一定係靠我嘅心嘅存在先可以做到㗎。咁所以所有嘅外境啊，所有嘅凳啊、台啊呢嘢咧，若無心作為一個認知嘅主體，佢哋係唔存在嘅，即係根據花言中係咁嘅喎。冇咗我哋嘅心嘅認知，呢個世界所謂一張凳咧係唔存在。咁呢度咧有少少可以唔同方式理解。第一種理解就話，真係我哋個心變出嚟，就好似發夢見到聖誕老人出現，根本就冇聖誕老人嘅，你自己瞓覺發夢整咗個聖誕老人出嚟，以為
有咯，冇噶嘛咁。呢個第一個理解。第二個理解，呢個世界本來冇所謂一張凳兩張凳，係你嘅心識嘅分別心將呢個世界切割為一個咁嘅凳與台嘅分別。咁所以呢度有所謂一張凳，梗係你嘅心識嘅呈現嘅結果啦。因為冇一噶嘛，呢個世界本身。咁呢個另一個理解，我諗兩個都可以接受嘅，即係你睇下你點樣去讀文本啦。咁所以陳體空無所有，因為佢係緣起法，所以呢個法藏咧都講緣起法㗎，唔係話咁就唔講緣起啊，唔講性空啊，都講。咁塵係咩咧？就係呢啲啦，眼睛看到嘅景象，耳朵聽到嘅聲音，鼻子聞到嘅香味，其實全部都係一個 sensory object 啊，即係我哋個認知嘅對象，就係嗰個塵啦。咁所以我哋嘅認知對象梗係依賴我哋嘅心識而去出現㗎啦，所以佢哋一定係緣起嘅喎。如果佢哋緣起，當然係性空㗎啦。謂塵無自性，即空也。喂，無自性嘛，因為緣起法嚟㗎嘛，佢依賴我哋嘅心識而去呈現，所以佢係緣起嘅法。如果係塵係緣起嘅法，佢冇自性㗎嘛，佢唔可以獨立存在啊嘛，所以佢就空啦。咁所以呢度嘅空嘅理解咧，冇違反空中嘅對空嘅理解嘅，一樣嘅，就係空即係緣起，緣起即係無自性。咁呢個理解咧係同空中一模一樣，冇分別。只不過佢嘅理解係從所有萬事萬物依心而存在，所以佢係一個唯心傾向嘅緣起嘅解讀啊，就係咁啦。咁好啦，嗱，而家我哋見咗兩樣嘢啦。第一樣就係法藏對世界本來嘅存在，即係叫本體論嘅理解，就係清淨心嘅理解。第二，我哋見到法藏咧係對空嘅理解咧，同龍樹嘅理解係一致嘅。咁而家第三咧就進入性起嘅討論啦。性起係今日嘅主題，因為今日要講性起。性起即係佛性。咁點解要用性起呢個名，唔用佛性咧？做乜搞到咁複雜？哦，原來咧係《華嚴經》自己咧係講性起先嘅，即係唔係法藏嘅創立嘅。《華嚴經》自己入邊咧有好多性起嘅描述。就係第32章叫做《寶王如來性起品》，即係呢個章節入邊咧，就出現咗好多性起呢一個詞語啦。咁咩意思咧？究竟點解要講性起咧？因為嗰時咧有一位菩薩叫做如來性起妙德菩薩，咁呢位菩薩咧，係歌頌佛嘅境界嘅莊嚴，咁佢歌頌佛嘅境界嘅時候咧，佢就以如來性起去描述呢個佛嘅境界嘅。咁呢個佛境界係點啊？哇，好靚啦！嗱，我讀啲俾你聽。如來性起正法功德無量，行無量故，充滿十方無來去。離生住滅無有行，離心意識無有身，性如虛空悉平等。一路咁讀啦，之後咧，成等正覺饒益眾生，本行迴向自在滿足故。嗱，呢個就係如來性起嗰個狀態啦，就係功德無量，性如虛空悉平等。嗱，所以咧，我哋見到一啲好獨特嘅嘢啦，其實係唔同嘅名去講同一樣嘢啊。如來性起就係海印三昧啫嘛，咪就係個清淨心啫嘛，咪就係個佛性啫嘛，咪一樣嘅。但係佢哋整咗啲靚名出嚟，就係咁嘅啫喎。
咁啊冇嘢講，有少少嘢要講嘅。咁咧，而家咧就輪到法藏自己點睇咩叫做聖喜啦。嗱，頭先係《華嚴經》入邊第32章，好多聖喜、如來聖喜嘅描述啦。咁法藏點諗啊？法藏就話啦，點解叫做如來聖喜咧？咁佢就話不改名姓，顯用即喜，就叫做如來之聖喜。由真理名如名聖，顯用名喜名來，即如來為聖喜。即如來聖喜咧，佢個名咧有佢嘅意思喺度嘅，因為個聖字咧係不改啊，不改就叫做聖啊。即係話咧呢個聖喜咧係一個不變嘅狀態喎。嗱，咁我開始有少少，咦？又話緣起性空，跟住又有啲嘢不變，驚唔驚？呢個係一個佛性或者佛嘅境界嘅顯現，所以叫做喜啦，顯現嚟㗎，即係一個不變嘅性嘅呈現，就叫如來聖喜啦。咁咧，跟住亦都有正正式式咁講，佛性及聖喜皆通依淨，國土心等皆是佛身。即係話咧，其實聖喜同佛性咧係包括晒所有實體嘅，包括晒所有東西嘅，包括晒所有嘅事物嘅變化嘅生滅嘅，所以佛性亦都就係聖喜啊。根本啲名咧就多啦，嘢咧就少嘅，都一樣就係佛性。嗱，咁咩叫佛性啫？咪咩叫聖喜啫？咁啊，做乜？咁咧喺《華嚴經問答》，即係法藏法師嘅著作，佢就話：若實一切順逆法，無不從聖喜法。又講如來藏舉體隨緣成辦諸事，而其自性本不生滅。咦？呢個嘢有少少聽到有慧能嘅 feel 啊！所以佢哋都係清淨心嗰個如來藏嘅系統嚟嘅，都係講呢啲嘅。咁點解佢不生滅啫？咁啊，究竟聖喜係啲點樣嘅情況？嗱，其實咧頭先都講咗個佛嗰個海印三昧啊，係咪個佛嘅境界？喺呢個境界入邊就好似一個海口平靜，所有嘢如如咁呈現啊嘛。咁所以咧，聖喜咧就係一種咁嘅狀態，就係一個心達到覺悟嘅境界，擺脫晒啲妄想，然後咧嗰個性，你可以叫做佛性，你可以叫做清淨心，就呈現啦。咁啊，嗰個喜就係嗰個呈現咯，個性咧就係個佛性啦，即係佛性之呈現咁啫喎。咁呢個呈現咧，唔係一個造作嘅結果嚟，即係我哋本身個心有分別、有喜念、有執，然後咧我哋會有一啲所謂嘅果，即係因果咁啊嘛。嗰個生滅嘅狀態啊，我哋個心係一個又一個接住嚟嘅。譬如呢一刻咁，我見到個靚蘋果咁啊，哇！第二刻。即係一啲口水就流晒出嚟，好想食。咁呢個渴望嘅狀態係由於我見到呢個蘋果嘅狀態而生起㗎嘛。跟住我就諗點可以得到佢咧？咁跟住摸下個銀包，得5蚊啫喎，咁個蘋果20蚊咁我又好唔開心啦，失落咁。即係一個又一個嘅心識就接住而生滅咧。呢個就係叫做緣起法，就係緣起嘅。但係咧，佛性嘅呈現係咪緣起法咧？嗱，根據《華嚴經》嘅講法，佛性嘅呈現係當你嗰啲生滅嘅嘢咧平息落嚟，你個心識好似海一樣，進入一種能所無道、能所無待、如呈現嘅境界嘅時候，所有嘅事物雖然都係如呈現，
但係你嘅心再不能生起你嘅分別妄想執着。所以咧，佢其實一個名嚟嘅啫，即係佢話咧，當你超越一切嘅生滅法，而令所有嘅嘢咧，佢自己如呈現嘅時候咧，呢個係一種顯現啊。所以佢就話你唔好用緣起去講聖喜，因為緣起就係指嗰啲無常生滅嘅心法咧，一路變化呈現。但係聖喜咧，係當呢啲生滅法平息落嚟，然後你嘅心識唔再生任何分別心嘅時候嘅對於實相嘅如呈現，所以我哋叫佢做聖喜，唔叫佢做緣起。咁喎，係咪好鬼複雜？好煩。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本性嘅自己嘅如嘅呈現，而吉藏法藏咧就唔想再用緣起去描述呢種如嘅實性嘅呈現啊，所以我哋就改個名俾佢啦，叫做聖喜啦，係一種真如自性嘅呈現，嗰個喜嘅係一個呈現。咁究竟點解要用聖咧？究竟呢個聖喜嘅聖咧，呢個聖喜係咪一個同空性有矛盾嘅咧？其實我覺得啦嚇，呢個我自己主觀嘅個諗法，我哋唔使話咧聖喜咧就同緣起咧有矛盾嘅，唔需要咁講嘅，因為咧吉藏都有講呢個聖字係啲乜嘢咧？佢係咩性嚟嘅？呢個自性係咩性？其實又係空性嚟，咁啊好奇怪。嗱，我讀俾你聽啦。了知眾生性空，實無道者。嗱，呢個又好似六祖壇經，好似金剛經啊。實無道者，名為妙用，由塵相體本空寂，緣類自盡，即是菩提。真如之法，體性空淨。嗱，所以我哋講緊嗰個真如嗰個清淨心咧，唔會同空性有所矛盾嘅，因為真如之法體性空淨，所以佢都係遵從所有嘅對於呢個世界嘅緣起法嘅一種理解。當我哋如咁去理解呢個緣起法嘅時候，我哋唔再執着，唔再分別。咁就變咗聖喜啫嘛，即係名嚟嘅啫，即係搞咁多呢啲嘢，其實係冇偏離到，即係嗱呢個我自己嘅理解啦，冇偏離到中觀空嘅思想。原因有二啊，第一，法藏仍然承認緣起法，仍然承認空就等於緣起，仍然承認諸法都係空。但係點解佢要講聖喜咧？又點解要講聖喜係常嘅咧？係原因係佢想描述呢個佛性呈現嘅狀態啫嘛。即係佢哋因為佢係華嚴宗，華嚴宗嘅着重點咧係描述佛嘅境界。當佢描述佛嘅境界嘅時候，佢唔想再用緣起呢個名去解釋佛嘅境界。所以佢就改咗個名叫做聖喜啦。呢個聖喜咧係如來即係覺者去睇呢個世界嘅時候，呢個世界如呈現嘅情況。由於佢不再起分別心，呢個世界如地呈現，所以佢唔想講呢種咁嘅狀態為一種緣起嘅狀態啫嘛。因為講緣起，佢就驚誤導咗你啦，即係話哇。都係生生滅滅啫。佢話唔係，其實佛就好似個海印三昧咁，佢本身係平靜嘅，佢係平靜，因為佢冇晒啲分別心，冇晒啲執着妄念，然後呢個世界嘅所有嗰啲魚啊、蝦啊、嗰啲石頭咧，就如呈現啦。所以佢就話嗰種如嘅呈現咧，佢就唔想話係一個無常生滅嗰種嘅狀態啫嘛。
所以咪叫做性喜咯。咁啊改咗個名啦，改咗個名去解釋真如境界，佛嘅境界嘅靚。咁點解佢係常咧？嗱，呢個我自己嘅嘗試啦。佢係常嘅，因為成個世界呢種如如嘅呈現咧，係無時無刻係冇例外嘅。因為你成咗佛，進入咗呢個清淨心之後，雖然一切嘅萬事萬物，佢自己作為一個所謂嘅生滅嘅法咧，佢喺度變化，佢喺度生滅啫。但係你進入咗呢個所謂真如嘅佛境之後，呢個境嘅如如嘅呈現咧，就係佢成日都係如如咁呈現咯，就係常嘅咯咁啊，因為進入咗啦嘛你，所以呢個如如嘅真如嘅佛境本身咧，唔係由任何因緣產生嘅。即係呢個境啊，呢個佛境啊，係照見呢啲咁嘅所謂嘅生滅法，而不起任何執着妄念嗰種情況。佢不嬲都係咁嘅，即係就算你咩因緣，佢都係如如咁呈現，所以佢不被你所有嘅因緣去干擾佢嘅。咁所以佢咪唔係因緣法入邊嘅一樣嘢咯，而係佢係照住你啲因緣法嗰個佛境咯，咁樣咯。嗱，呢個第一個解釋點解所謂嘅如如境，即係呢個佛境啊，或者係呢個呢個性喜嘅境啊，係常嘅，係嘛？跟住第二個解釋咧，喺法藏嘅系統咧，性喜有第二個解釋嘅，就係叫做無自性真理嘅顯現啊。咁咧呢個真理咧就係一個 principle 啊，一種原則嚟嘅。咁咩原則嚟嘅呢個？其實真係空性嘅原則啫嘛。不過改個名佢叫做無自性理。呢個理咧就係一個 principle，即係 everything is empty， 就係咁嘅啫。但係呢個 principle 作為一個 principle， 即係理啊，理規則或者係一個rule， 一個 law。呢度咧，嗱我讀俾你聽啦。如是因緣既無自性，無自性理為本起用，故名性喜。咁即係話無自性理咧，就係性喜。又真理名如名性，顯用名喜名來，即如來為性喜。咁即係我哋通過理解呢個世界，得出一個原則規律。呢個規律咧就係萬事萬物都係空嘅，咁啊就有個規律喺度啦。咁呢個規律咧，你都可以叫做性喜嘅喎。咁啦，咁好啦，哇！咁咁呢個規律同呢個世界嘅生滅嘅萬事萬物咧係咩關係？你咁樣問，又係咪好哲學咧？係啊，但係呢個問題咧就好似問有冇人讀物理啊、化學嗰啲嘅咧？有冇聽過？譬如物理學有個 F 等於 ma 咁樣，冇啊？咁相對論咁樣，譬如愛因斯坦講咗個相對論，咁跟住啲物理學家咧就再問多一個問題：究竟相對論呢個規律、呢個理同呢個世界嘅活動係咩關係咧？邊個先邊個後？係規律存在先，跟住呢個世界嗰啲活動啊、啲事物咧存在於後啊，定係呢個世界嘅事物嘅活動存在先，然後先有規律嘅咧？你點諗？係咪好無謂呢個問題？不過啲物理學家真係會咁問嘅，咁所以其實因為即係讀哲學嗰啲人就係做埋晒啲咁嘅嘢，咁所以我又講翻俾大家聽，佢係去問埋晒啲咁嘅嘢。咁咧法藏自己都問呢個問題。好啦，而家有個無自性理啊，就好似愛因斯坦揾到個相對論咁，一個理，一個規律啦。
咁究竟呢個無自性理存在於世界之先啦，定係呢個世界嘅萬事萬物嘅活動存在於無自性理之先嘅咧？邊個先邊個後？跟住法藏點講咧？法藏話：起必同時啊，兩樣嘢一齊起嘅。佢話依本起末故隨緣。嗱，喺呢個形上學嘅眼光咧，有本末之分。邊個係本？邊個係本？嗱，根據法藏咧，個理係個本嚟，即係話即係話呢個理咧係理解呢個世界嘅先，即係嘅點講？係呢個世界嘅體，即係一個比較基本嘅存在先。然後呢個世界咧，根據呢個理而去呈現嘅咁樣。呢個法藏嘅理解啊。點解會咁理解？因為佢話無自性理性即菩提，內契真緣融同一性，即係話有咗呢個理啦，呢個世界嘅活動咧就根據呢個理而去呈現嘅。咁所以呢個無自性理咧係最根本嘅。咁呢個亦都係同佢頭先講嗰個清淨心為呢個世界嘅本體係有一致性。即係呢個世界嘅本體係最根本嘅嘢嘛，所以佢係本嚟嘅。而呢個本亦都係一個理，就係頭先講嘅無自性理啊。嗱，咁我整咗個理出嚟啦。哇！咁呢個理咧係對呢個世界一個普遍嘅描述喎，因為所有嘢都根據呢個理咧去運作嘅。所有嘢都係空嘅嘛，咁我講咗個空理出嚟，無自性理咪即係空理咯。所有嘢都根據呢啲個理而去運作，所以呢個理本身就係普遍嘅，係不變嘅。呢個理建構咗宇宙嘅運行模式。嗱，呢個咁嘅理同埋事咧嘅分別咧，就形成咗法藏即係建構事同理嘅關係嘅一個中心思想啦，即係事理無礙，事事無礙。呢個事同理嘅關係咧，就係咁樣呈現出嚟。而後來嘅朱熹咧，就係攞咗呢嚿嘢出去啦，因為朱熹係講理氣二分㗎嘛。朱熹話理係形而上嘅，氣係形而下嘅，理氣二分。而其實呢嚿咁嘅建構咧，就係嚟自華嚴中嘅事理嘅概念啊。咁所以無自性理咧係先於，即係喺形上學上咧，先於呢個宇宙而去點講啊？喺形上係更加根本嘅，但係佢喺時間上咧係同呢個世界同時出現，同啲事物，你係咪有問題？嗱，咁就出現一個好奇怪嘅情況啦，有一啲 rules， 有一啲 laws 係 universal， 有啲規律，有啲即係理啦，係普遍、客觀同埋不變嘅。咦，咁會唔會違反咗空性嘅思想咧？嗱，多咗嚿嘢喎。咁我視乎你點睇呢個理啦。其實呢度咧，嗱，如果你認為呢個理咧係好似柏拉圖式咁樣咧，佢永恆地、獨立地存在於呢個世界之外嘅，而物理學家咧只係通過認知理解呢個客觀世界，然後發現咗有啲咁嘅理，佢 F 等於 ma 咁樣。哇！原來 F 等於 ma 原來係一路都自有永有咁，但係世界就唔係噶嘛。
咁如果你咁諗咧，就有啲背離佛教嘅思想咯。點解咧？嗱，如果係咁嘅，即係話有個理叫 F-A 或者叫無自性嘅理，佢係獨立於呢個世界嘅生滅法而存在嘅咯。咁佢咪即係有自性嘅咯？咁咪即係唔係所有嘢都係空嘅咯？有啲嘢唔係空嘅，個理咪唔係空嘅咯咁啊大鑊咁啊！咁點算？華嚴宗係咪否定咗有啲嘢係有自性嘅？即係否定咗所有嘢都係無自性嘅？咁點算？即係華嚴宗根本就唔係空中，即係唔係與空中一脈相承。不過佢講理啊嘛，咁理係如果係咁就大鑊㗎啦。所以咧，如果你用一種咁樣嘅柏拉圖式嘅實在論咧，去理解無自性理咧，就會出現個問題啦，就係法藏嘅華嚴宗嘅思想真係同緣起性空思想咧有矛盾咯。咁你想唔想咁承認咧？就即係你決定嘅。咁我覺得有個解決方法就係唔好用柏拉圖嗰個方法去理解無自性理咯。即係無自性理唔係好似柏拉圖所講，存在一個呢個原則係獨立於呢個世界之外，自有永有咁存在一個咁嘅性嘅法則咯。唔好咁理解咯，咁就得啦。咁點理解好咧？就係用亞里士多德嗰種理解啦。哇，好複雜，唔好意思啊，講少少嘅啫。咁亞里士多德就話：喂，雖然有啲嘢咧喺形上嘅角度咧，可以話係更加根本，但係咧佢哋係必然同時地存在嘅，即係 A 同 B 咧一定要一齊生、一齊有或者一齊冇嘅，就唔可以有個情況就係 A 獨立存在於 B 啦。咁呢個就係亞里士多德嘅形上學嘅諗法。咁有咩例子啊？嗱，唔讀呢啲啦，因為佢咁鬼麻煩。講個例子咪得咯。嗱，例子就係一個 statement， 即係一個句子，蘇格拉底存在一個句子係真嘅，即係蘇格拉底呢句嘢係真嘅。當且僅當蘇格拉底真係存在啊嘛，係嘛？咁即係呢個句子同阿蘇格拉底嘅存在係咩關係？就係呢句句子係真嘅，當且僅當蘇格拉底存在，即係 A 同 B 咧係一係咧就一齊存在，一係咧就一齊唔存在咁喎。但係咧呢兩樣嘢，即係第一個就係個句子蘇格拉底存在，第二樣嘢就係蘇格拉底自己真係存在，即係同起同滅㗎嘛呢兩樣嘢。但係有一樣嘢係形上學更加基本嘅，就係蘇格拉底本人自己存在係更加基本嘅。點解？因為阿蘇格拉底存在嘅時候，你先可以講呢句嘢啊嘛。呢句嘢係依賴蘇格拉底嘅存在而成為一句真嘅句子啊！咁所以形上學嘅角度，雖然呢兩樣嘢係同起同落，但係蘇格拉底本人的存在係更加基本嘅。咁啊，咁咧好啦，翻去無自性理啊，係咪好複雜？復完咧就夠噶啦，冇噶啦，唔使擔心啊！我都知呢度好煩嘅。翻去無自性理呢個理咧，根據阿法藏嘅講法咧，同呢個世界嘅生生滅滅咧係咩關係啊？係同起同滅嘅關係咯。邊度講？我一陣間俾你睇，你可能唔記得嘅。呢個世界同呢個無自性理啊，即係呢個世界嘅生滅嘅法。同呢個無自性理係
同時存在，同埋如果一個唔存在，另外一個都唔存在，就唔係柏拉圖所講嘅有個你獨立於呢個世界而獨立存在啊嘛。嗱，俾你睇啊，揾唔翻佢先。嗱，其無原修，即無性起；無性起，即不成原修。性起即是隨緣故為原修，雖無二體，二不相視也。即係兩個必須共存嘅，即係萬事萬物嘅生滅法同呢一句無自性理係同起同滅嘅，必須共存。仲有另一個例子啊，揾翻出嚟。咦？唔知喺邊？嗱，起必同時啊！嗱，又依本起末故隨緣，攝本歸末故妙用，良以法無分齊，起必同時，即係個本同個末咧係一齊起嘅。所以呢個無自性理同萬物嘅緣起咧係一齊起嘅咯，起必同時。咁我翻返去嗰度，係啦，翻返去第43頁。所以無自性理咧，雖然喺形上學上係本，萬物嘅生滅喺形上學上係末，但係佢哋起必同時啊！呢個法作嘅講法，所以兩樣嘢咧係必然共存嘅。無自性理咧唔能夠獨立於事物嘅變化而存在㗎。由於無自性理其實喺即係本體理上咧，都係依賴於事物嘅生滅而去存在，所以無自性理咧都係空㗎。咁樣喎，即係都係空喎。雖然佢不變化，雖然佢係本體，佢係基礎。雖然佢冇例外咁樣持續顯現，佢係性起，但係佢唔係獨立存在於任何事物之上喎。佢係依賴呢個事物嘅生滅變化而去呈現嘅喎。所以呢個無自性理咧係空嘅，係空嘅。嗱，所以恆常存在咧，唔代表佢唔係空啊。性起係恆常存在嘅，但係佢都係空啊，因為佢係呢個無自性理係依賴事物嘅生滅而去呈現噶嘛。呢個呈現咧唔係獨立於事物嘅生滅而去呈現嘅。所以性起都係空嘅，所以佛性都係空嘅，係空嘅。係啦，呢個咧嗱要講清楚係本人對於法藏嘅理解，咁咧係唔係個個人都認同嘅。嗱，你自己決定啦，即係你覺得我咁樣講你接受咁咪接受咯，你唔接受冇問題嘅，因為學者就係做呢啲嘢嘅，即係我提出一個咁嘅方法去理解法藏嘅性起思想，嘗試去幫助佢解釋點解佢又講空性，又講法性，又講法性恆常，又講緣起性空，咁好矛盾啊嘛！而家我就幫佢處理呢個問題，提供一個圓融嘅解釋，去話喂，無自性理都係空㗎，因為佢依賴事物嘅生滅法而去存在咯。嗱，呢個係我嘅解釋。咁即係要咁樣講一次，即係話你知啦，即係做學問就係咁啦。即係我提供個解釋，咁可以有其他學者咧係唔同嘅解釋。咁所以咧就俾大家參詳下選擇，即係你自己決定覺得咁樣講可唔可以合理咧？咁係就提供俾大家啦。
咁佢最後咧講2-3分鐘咧就收工啦。咁緣起同性起係咩關係？緣起同性起，根據我頭先嗰個理解係咩關係？根本就係同一嚿嘢嚟嘅，即係衰啲講句，根本係唔同嘅名講同一嚿嘢。第一，佢哋要必須共存噶嘛，冇緣起就冇性起，冇性起就冇緣起啊嘛。咁緣起同性起係咩關係？根據法藏嘅講法，佢哋係同體嘅關係咯。咩啊？佢哋個體係同一個體，咩體？清淨心啊！性起就係描述清淨心嘅呈現啊嘛，就係性起。緣起就係喺清淨心呈現之下，入邊有啲萬事萬物喺度生滅啊嘛。嗰啲萬事萬物嘅體係咩啊？清淨心，所以咪同一個體咯，同體。有咩分別咧？咁點解你要講兩個名啫？咁麻煩？哦，原來有原因嘅咁。第一個咧就係當你描述啲眾生個心識係有分別、有執着、有妄想咧，眾生嘅境界之下嗰個世界係一個緣起嘅世界咯。就係萬事萬物生生滅滅，你就見到個個體。呢個個體係張凳，張凳係有生滅有滅噶嘛。呢個係眾生嘅心去理解嘅世界，係生生滅滅個體嘅世界。所以法從緣而起無自性，呢個係一個層次啊。第二個層次係咩？係佛嘅境咯，就係性起啦。喺性起嘅角度，所有嘢冇分別噶嘛，係如如嘅呈現。所以嗰個境咧，唔係一個緣起而產生嘅境，唔係一個獨立嘅法，唔係一個因緣和合產生嘅一個法嚟嘅，而係一個佛嘅境，將所有嘅生滅法如如地呈現啫嘛。所以性起非有相之起啊，即係唔係我哋一般人見到朵花或者見到個蘋果，然後生咗一啲分別心，然後去好肚餓，然後去睇下有冇錢，咁呢啲就係呢啲係緣起咯。喺性起嘅角度，佛嘅境界咧，你就見到一切眾生嘅一啲各嗰啲心咧，就好似頭先嗰個保安嗰個情況啦，哇！全部如如咁呈現咯，佢唔會起分別嘅，佢唔會憎恨某一個人或者點嘅，因為所有嘢就好似啲魚喺個水入邊游來游去啫嘛，佢唔會執着嗰啲魚噶嘛。呢個就係海印三昧，就係性起，就係佛境啦。咁所以咧，個境界唔同，所以個名唔同咯。如果你有妄想執着，嗰啲一定緣起嚟嘅。如果你唔妄想執着，世界如如呈現，嗰個係性起嚟嘅，就係咁啦。所以咧，最後咧，呢度就係一個解釋緣起同性起根本就係必要共存嘅。咁我少解釋少少啦。因為緣起，所以所有嘢都係空。由於所有嘢都係空，所以有性起嘅顯現，有佛嘅境界顯現。所以佛嘅境界嘅顯現係因為有緣起性空呢一種嘅法則或者呢種嘅情況，所以性起或者佛嘅性起嘅顯現係僅在緣起存在嘅時候先存在啊嘛。第一個解釋，第二個解釋，性起之所以有佛嘅呢個境界顯現，因為有空性作為所有事物嘅本性咯。既然空性係事物嘅本性，所以所有事物就係靠因緣存在咯。所以因為有性起，所以有緣起啊。所以緣起同性起咧係共同存在、共同消失嘅咯，就係咁咯。好，咁我哋就不如收工啦。
咁咧，今日咧就嘗試喺法狀嘅文本入邊咧，去處理一個問題，就係處理空性同佛性有冇矛盾嘅問題。咁個答案咧，嗱係我自己嘅個人答案，學者嘅答案，我就嘗試幫法狀去話冇矛盾。咁但係呢個做法成唔成功咧，就見仁見智啦。即係我就作為一個學者就做咗條咁嘅事出嚟。因為我都唔想佢矛盾噶嘛，你話人哋矛盾咪即係話人哋傻啊，或者即係你諗嘢唔夠清楚，講啲嘢唔 consistent 啫，係咪？所以我就咁樣幫咗法狀做咗咁嘅嘢啦，咁就收工啦。好多謝各位。